都夜咯，嗬，快啲着翻件衫啊！咁你打算係點咩歌㗎？聲音，點聲音㗎？哦，咁係預備點俾邊個聽嘅咧？屋企人，同屋企人埋點俾你胡偉康。點俾我同胡偉康啊？多謝啊好多謝你。咁好啦，我哋就點呢隻歌俾阿賢聽啦，祝好多謝佢身體健你嘅電話康嚇。咁咧，頭先呢位小男孩就係點聲音啦，就係呢隻歌就係由阿健仔所唱嘅，大家都會中意啊嚇，一齊聽啦！我知翁美玲都好中意嘅。咁咧，而家跟住落嚟啲朋友咧，我哋都會送唱碟俾佢喎，所以繼續打電話嚟，千祈唔好灰心啊！啊，頭先聽聲音嗰時咧，阿健仔揸住部電單車喺度，幾正啊！嗬，好有型啊！唔識啊！你唔識揸，你唔似我都未，唔識揸㗎喎我都未夠年齡考牌，我都未夠年齡考牌。咁你咧，你識唔識㗎？唔好啦，我真係斯文啲好。其實女仔都唔使揸車，通常都有男仔幫佢揸車做柴可夫司機㗎啦嚇。我哋真係幾個電話啦已經。我哋咧就聽咗大概都有成18個電話到㗎啦嚇。不如我再提一提啲朋友嘅電話，今晚我嘅熱線電話後邊都有係384733嘅，打多啲電話嚟啊，唔好灰心啊！我哋等緊你嘅電話嘅。我哋不如繼續聽電話。好啊。係啊，你千祈唔好唔記得問翁美玲啲問題喎，佢係會好樂意咁答嘅。係啦。不過而家等我聽住先啦嚇。Hello。喂。喂。係。係，我係偉康啊。係。你係邊位啊？我係 Annie 啊。你係 Annie 啊？係。你想點咩歌啊？我想點鄧麗君唱嗰首《東山下雨西山情》。東山飄雨西山情啊！我知可能你係咪好緊張咧？係少少。連歌名都講錯。你有冇嘢想問下翁美玲啊？想問佢幾時有新片集？我不如俾你同佢講好嗎？唔驚嘅，唔驚嘅嗱。好啊，好啊。喂。喂。我哋大家都女仔嚟噶嘛，使乜驚呢？你叫咩名啊？Annie。叫 Annie 啊？你有咩問我啊？我咧就睇過你啲片集啦，好欣賞你嘅演技啦。哎呀，多謝你。就睇下你幾時再有新嘅片集上電視。我新個片集咧將會夾心人，咁咧就會喺台慶閱度出嘅喎，咁我諗好快會出噶啦，希望咧你又批評下我啊，好冇？好啊。咁我哋咧就不如一齊聽鄧麗君隻歌，你預備點俾邊個聽㗎？我想點俾我爸爸媽媽啦，就祝佢身體健康，就同埋鐘嘉敏啦、瑩瑩啦，同埋鍾福聯聽，係簡勁超，係咁多啦。係咁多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就一齊聽隻歌啦，好冇？好多謝嘅電話，好多謝你電話，拜拜。咁咧，我哋不如就聽下鄧麗君嘅廣東話歌曲。即係鄧麗君啲歌咧，即係無論廣東同埋國語都一樣咁好聽㗎喎。係啊，一樣咁動聽，一齊聽下《東山飄雨西山情》啊！咁啊，鄧麗君個歌曲咧，不嬲都係俾人一種好舒服、好飄逸，同埋你覺得佢真係好似同你喺度傾訴緊啲嘢咁嘅嗬。我都係佢個迷嚟嘅，歌迷。所以咧，即係佢嘅唱歌咧，永遠都係咁得人中意啊！所以佢由細唱到而家。即係越吹越成熟，啲歌藝日益咁。同埋個樣咧，我覺得佢越嚟越後生添喎。係啊，佢個樣咧好有古典美人嗰種咁嘅杯子㗎嗬。嚇，即係同我哋翁美玲一樣係咁靚咁迷人嘅。你係咪想我讚你瀟灑先？咁呢樣都係不容置疑嘅啦。其實咧，我又講真咧，即係冇乜機會同你一齊拍檔，估唔到今晚咧，我哋能夠同在一聚喎。嚇，我哋唔好俾佢停。唔好俾佢停，繼續落去。好嘛，我哋繼續聽電話好唔好？好。Hello。胡偉康你好。係你好，大家好。係，你叫咩名啊？更加好。嚇，大家都咁好啦。好。我叫 Edmond 啊。你叫 Alan 啊 ？Edmond。係。嚇，你想點咩歌啊？點陳百強嘅有了你。有了你。哦，你係想點俾邊位朋友收聽咧？我想點俾 Elizabeth。嚇，你女朋友咧？你高啊，好咁咁嘅笑聲通常尷尬之中又有啲即係興奮，即係你通常都係咁㗎，係咪？如果點俾女朋友嘅時候，我唔知，我都冇女朋友，我點知呢啲咁嘅情？即係我唔明啊！但係翁美玲就好知㗎啦呢樣嘢，因為有了你嘛。嚇你想點俾邊位朋友收聽啊？我家人啦，同埋喺各位觀眾欣賞緊呢個節目嘅。即係總之所有睇緊呢個節目嘅，同埋你啲朋友都有份聽啦。係啊。最緊要係你女朋友咧。咁我唔會咁自私嘅。更加點俾所有11月生日嘅朋友。又係11月啊？咁你係咪11月生日嘅？我唔係。不過有人係。梗係個女朋友啦，又。咁好啊好啊。
啊，咁我哋 TVB 咧台慶都係11月嘅喎，你知唔知係幾多號啊？呢一個月咧，不如我話俾你知，係啦，冇錯啦，係19號啊。不如咁啦，見你咁叻，我送咗隻唱片俾你好嘛？多謝你。嗱，我而家又，不如我叫翁美玲同我抽隻唱片好冇？好啊。嗱，翁美玲已經公正啲，黑埋隻眼，我希望咧，我能夠伸隻手過嚟，係你中意嘅歌。梗係好。我遞過嚟俾你抽。就係翁美玲出歌，我都希望能夠攞到佢一隻唱碟。咁你慢慢等啦。我就會等嘅。你睇唔睇到係咩碟啊？我同你收咗隻咧係葉振棠嘅，我希望你中意喎。多謝你。咁好啊，我哋就將有了你送俾你啊嚇。就有了你。好啦，我哋好。咁或者我哋言歸正傳好嘛？我哋繼續聽以下一位朋友點啊？好嘛？你聽我聽。你聽。嗱我聽。咁我希望呢個咧係男仔。喂。喂。啊，好中咗啦。男仔。你應該係男士啦，係咪？係啊，貴姓啊？姓陳。姓陳，陳生。陳子榮啊。陳子榮有冇英文名啊？Michael。Michael 好叫啲嗬。咁你預備係點咩歌㗎？風繼續吹。風繼續吹。你係梗係好中意啊張國榮嘅歌係咪咧？我都係啊。咁你有冇咩問我啊？問你讀邊間中學？讀邊間中學啊？我喺香港嗰時咧就讀梅繼光嘅。咁你咧？新法。新法。哇，好叻㗎喎新法。好啦，咁你係將呢隻歌預備係送俾邊個聽嘅？點俾 Jimmy、Irene、尖頭、阿棟、阿禮、陳 Sir、我爸爸、你爸爸、我媽媽，好孝順喎。尤其是我媽媽今日生日。你媽咪生日啦？同我講聲 Happy Birthday to Auntie。同埋點埋俾你同埋胡慧康聽。夾硬要人哋點嚟聽都有嘅，真係。梁志偉教嘅。梁志偉教㗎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咧應該係特別點俾你媽咪聽先啱㗎喎，祝佢生日快樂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點呢隻歌俾佢聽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咁咧，翁美玲，我又考你個問題，你知唔知呢隻歌係由邊個唱嘅原唱？原唱啊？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係山口百惠。冇錯，我哋而家就聽下中文版張國榮嘅《風繼續吹》。